印度嘅子公司係咯，跑上嚟咯，跟住回測全中咯，全中咯。哎呀，屌，全中咯，棒棒行啊嘛。OK，咁可以拉翻低啲嚟講。OK，咁我哋今日睇翻個圖啦，睇翻 index，以太幣其實冇乜所謂嘅，我睇咩都咁，因為可能我啱啱開翻個 channel 咧，就唔係太多人知我哋做緊咩，咁都冇乜所謂嘅。我哋就係用圖，其實我哋就係用圖去講解究竟後市去分析點樣入市，點樣止賺，點樣止蝕。好啦，我哋睇呢個啦，以太幣啦，因為我記得今日以太幣跌多幾多，跌咗大約 around 5%，2020啦已經，哇佢高位係幾多啊？睇下先，哇佢高位係呢度5000啊，差唔多5000，咁佢點解一跌嚟咧做一個咁強嘅一支假突破，跟住就爆嚟，咁即係橫行咯。咁而家睇呢個係橫行咯，橫行收窄。咁我哋睇橫行收窄。咁去到呢啲位，可能呢個，因為呢個咧係線性均值嗰個位置。咁我哋而家set core 咧-1.4咯。咁正常嘅 range 都係-2去到2嘅。咁而家-1.4，其實都屬於暫時正常。但係佢再跌多啲，其實我準備可以撈一撈底。嗱，我就冇建議任何人買㗎，我自己講一講喺度。咁我哋可以，因為我諗過㗎啦，其實可以做即係嗰啲模擬交易喺呢度咧，咁大家可以有個 record 啊嘛。我都用 paper trading 先，接翻個 paper trading 先。咁我可以喺呢度 set 200，會唔會太多咧？睇先下，200可能太多。喂喂，好似喺呢度，係開翻大圈先。模擬交易好啊，撈底啊，試下喂，大佬，原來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位數字。好啦，200即係幾多咧？我都唔知啊。睇下先，200即係幾多？3000幾蚊美金。咁我倉又我倉就係10萬蚊美金，咁冇多啫。10萬美金就3000，因為我哋打呢啲位咧，要嗰啲 profit and loss ratio 咧計翻佢幾多錢，咁所以要睇咯。咁你如果成巴咁長，你保積金咁少都冇多啫，1:100個槓桿係，原來嗰個槓桿。不過其實應該打500個，其他啲倉位好似1:100是但啦，唉 set 咗先限價啫嘛。咁啊，止損拉翻呢度咯，拉夠底咯，唔出奇啊！因為呢個呢個位咧平底咧，我可以拉近少少先，喺呢啲位止蝕買翻呢度，一嘢就抽上去翻做中軸呢啲位置。咁我哋睇下嗰個叫做係幾多錢先？如果咁樣打，即係風險係幾多？風險回報比唔係咯，係咁樣咯。屌，成日都撳唔到嘅，好撚麻煩呢個。好啦，我呢度入1:6喎，OK 啊，靚仔啊，拉翻出去呢條線就而一到咧就頂落，
同埋佢橫行啊嘛，橫行咧我哋就做均值回歸啊，好啊，即係咁講。其實好多人咧都唔識用 EA 或者係用啲技術分析，咁我講一講先。咁啊個技術分析其實好簡單，先定義市場，定義咗個市場之後，先揾適合嘅 EA 入市。因為你唔能夠定義市場咧，你之後嗰啲即係咩技術分析咧，都係玩嘢嘅，都係冇乜用嘅。所以技術分析唔係立亂用嘅。首先你要識睇圖，定義市場先。首先你要揾市場佢話俾你知嘅信息，都係嗰幾句 if stand station，唔係 if stand station，if stand action。OK，if 咗佢如果係咁樣啦，咁我哋頂之後應該點樣去判斷啦？咁 action 我哋就買入 set 止蝕、set 止賺或者推倉都係要噶啦。呢幾個呢幾個設定一定有。咁啊，我哋睇多幾隻咯，係啦，睇下白銀啊，因為佢咁樣一嗱，你睇啲數字係咁樣一嘢掃落嚟，佢升就得呢個啫嘛。咁我哋升市買，梗係買升，揾位買升啦，跌市揾位買跌啦。我策略係咁樣。月線圖咯，哇！月線圖咁樣白一支嘢抽翻落嚟，跟住跌震盪咯。其實我睇好得意啊，一睇個大圖，咁樣睇大圖，其實你睇咁樣睇大圖啊，其實佢就係震盪。你教翻細圖睇4小時圖，其實佢就係一個窄幅震盪，或者佢喺呢度震，咁你就趨勢跟住橫行。OK，趨勢橫。我哋琴日教咗大家用嗰個方法啦，拉出嚟，由頂一拉落嚟，抽翻上去0.88，跟住佢就行噶咯。所以呢一個位置，我哋要好留意。好多人都唔識噶，仲有幾招咧係嗰啲世界級 trader 教我噶，即係呢啲坊間出邊學唔到啊。係啊，同埋你要打上一個好大嘅錢咧，可能百萬、千萬嘅錢，其實你要系統，你要不斷咁做緊你啲分析，即係嗰套框架咧，係要練得熟咯，而唔係就咁求其我買升，求其買跌，就唔係咯。即係你有計劃地去實現你嘅將來嘅嘢啊。其實我唔需要用呢啲咩技術分析都可以睇到圖。技術分析係只係你將要睇圖之後確認，你要睇咗圖之後去確認，跟住先原來咁樣喎，睇確認喎，咁樣就會最好。首要條件係要你識睇圖。咁你究竟做緊啲咩咧？即係好簡單嘅，如果前面睇就係非常之簡單，破結構嗱，一日破結構，破咗618結構添。如果你睇翻成個圖，一破結構咯，咁跟住咩啊？價格互換咯，A B C A B C A B C 3點價格互換，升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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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換咗落去啦，就換咗落去啦。價格互換嗰啲又係啲專有名詞嚟嘅，又係嗰啲 trader 嘅專有名詞嚟嘅。咁啊唔識就唔緊要啦，大家識睇結構啦。你咁樣一日 high low hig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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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ow 咁樣一日就突然一聲一支咁強嘅 momentum 打落嚟，咁就肯定係跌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就知係跌啦。咁但係跌完之後反彈喎，咁咪冇乜買跌咯。如果反彈出陰燭，咁咪揾買跌咯。呢個都係互換噶價格，你睇下係咪啊？咪 A B C 啊，睇真啲 A B C 嗱打埋出嚟啊 A B C B C OK A B C
後市又點啊？嗱，後市點睇咧？好簡單，佢收窄形態嘅。當你去到啲位置 time frame 收窄形態，佢又可以踩到呢啲位，或者呢啲位嘅時候，或者呢啲位嘅時候，佢有 momentum 打上去力度，咁你咪切入咯。如果冇嘅，咪由佢嘭嘭嘭嘭嘭嘭，好似乒乓波咁，好似啲冇力水咁樣，咪跌跌跌跌，咪由佢跌咯。啊，佢可以咁樣跌噶嘛？咁但係呢條線就係佢第一次破咗上行橫行結構嘅線，即係呢嚿。咁你留意咯。如果假設佢跌穿呢嚿嘢，跌穿咁啊打落噶啦，咁就掃底咯。佢打後嘅底就應該係咁樣。呢啲底不過應該唔會跌落去嘅，我估係90%就唔會跌落去。如果跌咗落去咧，應該係可能熊市噶啦。係啊，大家唔識點樣睇熊市啊？咁我揾日再講點樣牛市咁樣點睇。而家我哋睇咗啦，係咯，係嘛？好簡單啫，呢個係咪？即係呢啲嘢好簡單嘅啫，我覺得吓。嗱，我唔係好識教人哋嘅，但係我自己入市我就係咁 trade 噶。如果手動啊，咁當然啦，我有用 EA 嘅，即係人機合一嗰啲 friend 啊，兩邊一齊做，短炒長揸都做，但係長揸暫時係減持貨量嘅，因為好少會咁樣長揸，即係去到一定位置我就慢慢啲錢攞翻嚟做短炒，除非佢係熊市轉牛市喺轉角位嘅時候，我就重倉嘅啫，否則我都係輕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下 Bitcoin， 話 Bitcoin 好似好大領落咁喎。哦，都大大地落，大大地領落。OK，誒618回調618，回調618有輕微嘅反彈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好似彈唔起咁樣。咁我哋如果就算彈翻起咧，呢個位一定頂啊，ABC 啊嘛，係嘛？ABC 啊嘛，如果咁樣，係咪？佢有機會頂啊，價格互換咯，ABC。咁我睇下佢到唔到 C 咯。如果佢真係抽身上 C 嘅，咁咪信佢咯。如果抽翻上 C 好簡單啫嘛，嗱，你抽翻上 C，你咁樣睇咯。如果假設地啊，佢抽翻上 C 啊，如果假設上抽翻上 C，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假突破係咪？如果呢嚿嘢係假突破咯，因為佢砰一聲打穿咗呢個底啊嘛，前底，咁佢抽翻上嚟呢個咪假突破咯，係嘛？咁佢一動能一出，咁我就即刻跟佢啦。挑係咪先？不過呢個可能性暫時都未必出現，因為佢可能可以喺呢度橫行收窄都得嘅。通常係咁樣跌咧，就冇咁容易扯上去嘅，除非你好大力咁扯落嚟，跟住輕回調啦，咁就做一個叫做 low high，係咪？但係又而家我未見到，通常係 low low 咁樣 low low 嚟啊，係啊，成條通道咁樣下跌通道啲 friend 咁樣咯，係咪？有機會係咁噶嘛？就算俾你回到深啲咁點啫？咁咪又係跌，暫時我未見到買升嘅因素喺度，小心啲咯，唔好立亂買呢啲股票，唔係唔好立亂買呢啲 Bitcoin 住而家，係咪？都賺唔到多啦，人哋我即係以前喺呢啲位買噶嘛啲人，大佬喺呢啲位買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萬幾兩萬嗰啲位買，你都揸到10萬8萬，你而家同人講話6萬蚊買，咪賺少咗呢度賺少咗一橛。
而家係炒嘅啫，就算呢啲，即係你睇落去見到炒咪炒咯。即係同埋你跌市係快過升市啊嘛，嘣一聲拋售啊嘛，跌市係咪先？即係你買升，你一係就炒，一係就儲錢買嘅啫，呢兩樣係咪先？咁你而家一跌市，人哋因為嘣一聲乜拋售一棍兩棍咁呢兩碌嘢咁鬼大嘅動能拋嚟，你而家諗住接火炮買升都幾，跟住個 theory 係有啲問題咯。咁我覺得冇搏啦，真係冇搏。咁我睇下金啊，金啊，哇！金琴日講咗咯喎，中咗咯喎，好似係咪啊？點我擺咗個嘢喺度嘅？係咪琴日講過？好似係喎。我琴日擺個位度咪呢度抹咯，而家入咗啦，喺呢度入，你唔穿啊？窄幅震盪啊，咁啊窄幅震盪咪由佢咯，係。好啊，睇下啲美股啊，咁咪今日係個市係有啲啲悶嘅。咁啊，今日我睇咗 XAU 啦、XAG 啦、Bitcoin 啦、泰幣啦四樣嘢。咁聽日又可以再跟進下啦。咁我通常咧就點樣揀股咧？我有幾個方法嘅。咁我一日成睇個 Mac 咯。嗱，即係有啲人係睇個 Mac 噶嘛，睇嗰個 S&P 50個 Mac 啊。咁我又冇乜所謂嘅，S&P 50我擺晒喺咩？S&P 500個 sorry 50 S&P 500我擺晒喺度咯，咁啊去到咁咪呢個咯，睇下升時升六春，哇！你咁疏離嘅，太短啊！呢啲竹咧，咁震震下啲太短呢啲竹咧，好難做啊！即係你食唔到成條巴咁，你食60%因為條巴係咪先？因為好難做咁短，所以唔搞呢啲嘢。突然間佢裂口高開啫，可能呢個都睇過添啊！哇，如果個上升通道啊，咁我又睇翻呢啲 reflection，睇翻呢個先。戰勝回歸，戰勝回歸咧，咁佢已經去到2.44啊，即係 outflow 咗啦。咁即係好大力，咁好大力咧。而家買咧，佢一抽落嚟咧，你咪瀨晒屎咯。買咗呢個位買啦，大佬係咪啊？70.1買啦，而家冇啦。呢啲上去，你回翻嚟再買啦，係咪？唔係呢個程式我自己寫嘅，順帶一提先。呢個程式我自己寫噶，同埋嗰啲咩 cup and handle 啊、breakout 啊、真突破啊、假突破啊，全部我自己寫噶啲程式，全部用曲跟住打落去呢啲度噶。哎呀，係咪呢度咧？唔係呢度，sorry，呢個啊呢個個掣添，全部我自己打嘅腳本，全部我自己搞嘅。咁啊，遲啲一步一步啦。我想睇啲即係嗰個瀏覽量啊，係咪個人數上咗去，我就可以慢慢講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成日而家對住空氣講嘢咧，跟住啲人又冇人 subscribe 我咧，我就其實我冇乜動力㗎。我而家我開頭2集我都冇乜動力，我唔知可能捱到幾時啊，大佬咁樣捱係咪？即係我哋大家都係喺呢個嗰啲叫咩投資領域上嘅結伴嘅同行者啊。咁我冇話邊個叻啲嘅，咁我又覺得，因為我參加得比賽全部都係攞頭 top 1% 嘅排名㗎，好少會跌出嘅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有啲心得，咁大家我咪一齊跑咯，係咪？咁都唔，我哋冇乜競爭性嘅，我覺得喺啲 trading 上邊，我就唔同，即係我都唔否定出邊嗰啲坊間嗰啲人講啲乜嘢，可能係得嘅，可能唔得嘅，但係我會淨係中意得嗰啲，睇下佢有啲咩招數或者佢有啲咩 theory，就係好多技術分析都通嘅，技術分析都唔係最大最主要嘅，最主要係咩咧？最主要係你
能唔能夠喺每一條 trade 都做到你應該做到嘅分析。咁嗰啲分析嘅能力咧係培養同埋累積。你中意睇書又得，你中意上堂又得，你中意實戰用嗰啲叫咩啊？實戰用啊，模擬啊，咁試到一個層次，試咗唔知幾多年或者幾多次 trade 或者幾多個鐘嘅時候，你就開始有呢啲咁嘅嘢出嚟咯，啲盤感啊嘛叫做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咪叫盤感，即係嗰啲 theory 理論，一定係咁喎，通常係咁喎，即係好似我哋頭先用嗰個教大家做嗰個尺咁咯，呢個尺咁咯，係啊，啲成日都中咯，呢個成日都中咯，嗱好簡單啫嘛，嗱我舉個例子，我當呢個唔知咩嚟嘅 BS，咁但係我見到佢個成交啊呢啲嘢都嗰條巴咁長咁咯，我咪當佢動能咯，嗱我當佢一動能一扯上嚟，咁佢都攞100啦。係咪？佢都有100回調啦，上去啦，同埋呢啲好正常啊。技術分析咩落啊？咩落都幾靚仔喎，咁樣跑落，全部都係條均線度回歸均值嘅均線度呢條樹。唉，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我而家要瞓覺啦，咁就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